Hello，大家晚上好啊！睇到個畫面，估到我今日想整咩啊？冇錯啦，就係想整蟹。咁啊，之前咧就有即係觀眾咧就話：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啲蟹嘅菜式啊？咁樣咁啊，薑葱炒蟹就大部分人都識啦嚇。咁啊，今次咧就入門一啲啦，整個呢個粉絲蟹煲好唔好啊？嚇！咁就因為今日咧，我個女又翻嚟食飯，咁所以咧佢又中意食蟹嘅，所以我就我成日都講啊，屋企人食我先有得整嘅，屋企人唔食我就冇得整嘅，因為我唔係人哋即係唔學得似其他啦嘅影片咧，就做 demo 啊，我啊真係實戰嘅，真係要煮出嚟要食嘅 ，OK？ 嗱，咁我買咗兩隻肉蟹嚇。咁啊肉蟹咁啊已經呢一隻咧，出邊呢一隻咧就仲生生地，嗰隻就已經 L 咗啦。咁啊我已經擺咗隻蟹咧，已經係3個鐘頭噶啦。咁冇計啦，我擺咗冰落去，佢都係要死，冇計，太熱啦天氣。咁啊，如果大家係平時咧，如果買咗翻嚟唔係即刻整嘅話咧，可以擺落雪櫃嘅，即係攞隻不鏽鋼兜，跟住然之後盛住佢咧，就擺入雪櫃，就可以長命啲。OK， 咁如果而家咁嘅夏天嘅天氣咧，通常佢上咗水之後過唔到2個鐘啊，過唔到3個鐘嘅，通常都係會 LL 地噶啦。但係唔緊要嘅。嗱，呢度咧值得一提嘅咧就係而家咧就即係開始6月啦，6月中啦，係咪？咁啊就快咧就係已經係7月啦。呢個時候係食咩蟹嘅季節咧？梗係泥蟹啦，黃油蟹都有得食啊，啱唔啱啊？即係松皮蟹嗰啲都有得食㗎，因為呢個到7月嘅時候就係高峰期嚇，呢個旺季。咁如果通常我哋咧嗱，即係而家咧街市應該有泥蟹啦，有即係肉蟹啦，有奄仔啦，有膏蟹啦咁樣。今日咧我就買咗肉蟹翻嚟，因為點解咧？肉蟹咧有名俾你叫炒蟹嚟講就見食啲嘅。OK， 咁如果你話奄仔嚟講都尚算可以啦，膏蟹嚟講。就我建議大家一係就鹽焗，一係就蒸啊嚇。咁因為咧佢嘅肉就冇咁厚嘅，但係嗰啲膏你攞嚟炒嘅話就浪費啦，因為點解會甩嘅 ？OK 得唔得？嗱，基本嘅介紹。咁呢個粉絲蟹煲咧就有啲乜嘢嘅材料咧？嗱，咁我已經切好晒㗎啦啊！咁咧嗱，呢個咧就有芫茜啦嚇，咁芫茜等間落嚟最後尾用嘅。主要炒蟹梗係要薑啦，係嘛？跟住薑片啦，跟住然之後葱倒啦咁樣。而家啲葱唔靚啊，咁冇計啊！我好羨慕咧，即係台灣人咧嗰啲葱咧成日都咁靚嘅。佢哋嗰啲3星葱，我係夢寐以求嘅，但係可惜香港咧就冇嘅，通常就係紅頭葱啦，或者係白葱啦咁樣。咁啊，白葱就算無論白葱或者紅頭葱，佢都睇時間，即係唔係話成日都咁靚嘅。OK， 咁基本上嗱材料咧就係呢啲㗎啦，就唔係話好即係好需要好特別嘅。咁好啦，嗱咁我介紹下個醬汁先。咁其實個醬汁咧就好簡單，好簡單嘅。咁我相信咧有入廚經驗嘅都知道入邊有啲乜嘢㗎啦。咁鹽糖味啦，呢個生抽啦、老抽啦、蠔油啦咁樣。嗱呢一個汁咧就係好大路嘅一個係南番順嘅一個炒法。咁有啲人咧就會即係我曾經遇過嚇。即係有啲朋友咧就好不以為然嘅，佢覺得咧，喂，我用咁重味，即係唔係咁適合咧炒生蟹、炒鮮蟹嘅，會覺得咧就奪走咗佢嗰個即係海鮮味啊嚇，覺得咁樣咧係邪風嚟嘅。嗱，我只能夠講炒蟹咧，其實咧重味少少會好食好多嘅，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想咧食佢嘅原味嘅話，我覺得建議大家攞嚟蒸啦，蒸就乜嘢都唔使搞噶啦，一定係海水味，一定係原味嘅。OK 得唔得？但係如果炒嚟講咧，我個人我食過咧，即係好簡單嘅，淨係攞鹽嚟調味嘅啫。我覺得嗰啲炒蟹唔係路啊，即係唔係我哋習慣或者係我哋想食嗰種味道，真係爭好遠嘅。OK 係啊，你係食到鮮味啊，不過硬係唔知爭咗啲乜嘢。OK 咁所以咧嗱，呢個醬汁裏邊有乜嘢咧？鹽就半羹，
半羹好啦，好鹹嘅。糖2羹，偏甜少少。跟住然之後，生抽就2茶匙，老抽半茶匙，蠔油1茶匙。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呢個係生粉1茶匙啦，酒適量啦。跟住仲有嘅就係胡椒粉或者係胡椒碎。OK， 嗱，基本上就係呢幾樣嘢嘅嚇。咁如果大家再想即係好似酒樓咁樣咁味道咁豐厚嘅話咧，可以落少少雞粉。OK， 咁呢個係個人啦。但係就算你唔落雞粉，鹽糖味、生抽、老抽、蠔油一定要嘅。OK， 得唔得？嚇咁你覺得咧咁樣嘅醬汁太搶味咧，可以將成個份量減半，即係減淡一啲。但係你要配合嗰個薑葱嚟炒嘅話咧，就咁落鹽糖咧，我自己食過，真係食過。嗱，好坦白講係唔啱我 style 嘅，而且我覺得係就係食到有蟹嘅鮮味啊，不過就唔符合薑葱炒蟹佢應該要有嘅味道。OK， 得唔得嚇？咁如果大家想食蟹嘅鮮味嘅話，喂，大把啦，可以食凍蟹係咪？肉蟹嚟講可以蒸蟹或者膏蟹可以嚟蒸蟹。先頭我都講啦，喂，食膏蟹梗係蒸啊比較好啲啦，係咪咁講啊 ？OK， 得唔得？好嗱，咁啊基本上材料講完啦。其實呢一段影片咧，我最主要就想同大家分享點樣開蟹、斬蟹。OK， 嗱，大家唔使驚啊！咁咧，其實斬蟹咧就好簡單嘅啫。嗱，呢隻蟹都仲喐喐地，但係咧其實都差唔多拜拜㗎啦。嗱，大家睇到啊，仲喐嘅。咁好啦，嗱，咁咧我就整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OK， 嗱，開蟹就好簡單，唔需要緊張嘅。首先反轉咗隻蟹，嗱，呢度咧佢咪綁好咗，即係打咗個三角嘅。咁點咧？我哋就喺個蟹嘴呢條繩嘅中間嚟開70度角。嗱，睇住啦，完啦。開蟹就係咁簡單㗎啦，一刀就搞掂啊！好嗱，跟住第二隻咯喎，同一樣再睇下。哇嚇！哎呀，原來呢隻蟹唔怪之得死咗啦，冇晒啲爪，啲爪甩晒啦。先頭可能喐得太過犀利啦。OK， 嗱，好啦，同樣地嚇，咁啊冇計啦嚇，呢隻蟹唔完整就冇計啦。嗱，俾大家睇下，一樣嘅，對住呢條繩 ，OK， 過咗呢條繩，嗰個刀尖咧啱啱好對住佢個嘴，一拍落去，咁啊唔好乜大力喎，一拍落去咧啱啱好劏開佢兩半就得噶咯，跟住你拎開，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太大力咧，頂穿佢個蓋嘅 ，OK， 嗱，開蟹就係咁簡單噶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嗱，呢啲冇計啦嚇。即係呢啲我擺埋一邊先啦。嚟啊！嗱，呢隻蟹雖然係咩咋，但係都仲識喐㗎嚇。好嗱，跟住然之後咧點樣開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點解我要喺嗰條繩嘅即係前面去拍嗰把刀咧？因為咁樣同一下咧就可以馬上咧就將嗰隻蟹連條繩一次過整斷咗。OK。咁呢個咧就係基本開蟹嘅原則啊！好啦，嗱咁咧大家咧就會嗱跟住落嚟咧，我就睇下我點樣去開蟹，同埋咧點樣去洗蟹啊！嗱，跟住然之後好簡單嘅，攞隻手輕輕一邊就攞隻手指公頂住個蟹鉗，跟住然之後另一個相反嘅方向一喐。嗱，咁就揭開咗隻蟹㗎啦。好多人咧覺得哇，斬蟹咧好困難嘅。嗱，咁就開咗㗎啦。OK， 跟住擺埋一邊先。嗱，呢個同樣一個道理啊。OK， 嗱，斷咗啦，嗰條繩係咪？我之所以要喺嗰條繩嘅前面去拍嗰把刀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咁樣可以同時間咧就可以將條繩咧係斬斷嘅。哇！呢個綁得太靚啦！嗱，咁啊冇計啦，咁
因為佢綁得太靚，嗰隻蟹鉗鉗實咗條繩啊，所以咧我唯有咁啦。嗱，咁你話我先頭嗰把刀係咪一石二鳥啊？一邊就斬死咗隻蟹，另一邊就同時間咧將嗰條繩都斬斷埋。OK， 咁因為咧啱啱好咧，通常咧喺呢個蟹鉗呢個位咧，佢成日都夾住條繩啊。咁所以咧有陣時候你嗰把刀雖然斬斷咗條繩，但係未必解得開。咁但係佢都已經死咗啦，你咪可以從另一個方向去剝佢咯。OK， 嗱同樣啦，好簡單嚇。嗱，一隻手攞隻手指公頂住個蟹鉗，跟住然之後另一隻手相反方向用陰力一抹，咁就開啦。嗱，另外一邊嗱，睇住啦，陰力。因為點解要用陰力咧？如果你大力嘅話咧，你會扯甩晒佢啲手腳嘅。嗱，咁就開晒啦，係咪？好，嗱，跟住然之後咧，佢會流嗰啲黑色嘅汁出嚟啦。大凡咧，即係啲蟹類、蝦類咧，佢流嗰啲血係黑色嘅，唔使驚嚇，唔係啲咩污糟嘢，佢嘅血液嚟嘅。OK， 包括埋龍蝦、蝦咁啊，同埋咧蟹，大家知唔知咧？其實咧蟹啊，大家估唔估到蟹其實係咩嚟㗎？蟹係同蝦係親戚嚟嘅，喺遠古時代其實同一樣嘢嚟嘅。咁但係因為進化嘅關係咧，蟹個尾咧就變成佢個鉗呢個，跟住然之後收埋就變成佢個鉗。但係其實呢個係蝦嘅尾嚟嘅，即係話咧佢其實係蝦嘅變種嚟嘅。OK， 親戚嚟嘅。OK， 咁所以佢流嘅血液都係差唔多嘅。咁咧就好多人以為蝦同蟹咧就冇關係，其實係有關係嘅。咁部分嘅蝦，譬如話係部分嘅蟹啊嚇，譬如話係椰子蟹啦，譬如話係寄居蟹啦，佢係非常之接近蝦科嘅。OK， 得唔得？咁呢啲少少嘅動物學知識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我點樣去洗啲蟹啦？嗱，咁咧唔應該攞水浸嘅。不過咧，因為我視頻即係影片咧，我拍影片咧，所以咧我要係俾大家睇下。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屋企咧就應該要常備咧，就係一支愛嚟專門刷蟹同埋刷呢個貝殼嘅牙刷啦。嗱咁咧，然之後點樣刷咧？喺佢嘅腳罅啦，呢個嗱本來有跡㗎，咁刷下咁就冇晒㗎啦。OK， 嗱然之後咧就將佢嗰啲佢嗱呢個咧就係個蝦嗰啲蟹嘅肺嚟嘅，搣走佢。嗱搣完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呢啲有跡嘅，咁呢啲咧就係嗰啲即係佢喺海底生活咧，因為佢沉底啊，所以成日都積住呢啲嘅。嗱一刷咁就乾淨㗎啦。OK， 好嗱，呢個同樣啦。嗱，睇下，雖然佢係肉蟹咋，有膏㗎，因為點解咧？6、7月係佢哋交配期嚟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啲泥蟹隻都有膏啊，差唔多。好，跟住然之後咧，等下我再炒。炒極都係嗰隻啊！好嗱，呢個咁搣走佢啦，搣走佢個肺啦。嗱，搣走佢之後咧，我哋就照洗啦。嗱呢個時間咧，我會比較呢段影片咧比較長少少，我盡量咧就係將嗰個即係個過程啊，俾大家清楚俾大家睇啊！咁啊，睇完呢個影片之後，我相信大家識得開蟹嗱，搣完之後啦，幾多跡啊？係咪啊？俾大家睇下，係咪好多跡啊？咁咧攞牙刷，只有牙刷你先至可以刷得佢乾淨嘅啫。嗱，跟住然之後反轉佢啦，喺佢個腳趾罅喺佢嗰啲位咧。咁嗱，呢啲咧，因為佢長久以嚟嘅生活嘅顏色嚟嘅，咁所以咧你係冇辦法去刷得甩佢嘅。嗱，好啦，咁咧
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好重要一個步驟啦，就係乜嘢咧？嗱，我之前咧，我曾經有呢個影片喺龍蝦嗰度咧講過嘅。點解我知道龍蝦個尿囊喺邊咧？點解我又知道同一個方法咧，即係去清個尿囊咧？因為我先頭都講啦，蟹同蝦其實係親戚嚟㗎，幾億萬年前咧係親戚嚟㗎，跟住大家進化咗就走咗兩條唔同嘅路㗎啫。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啱啱喺呢個嘴嘅下邊，等等啊，我唔知對唔對到焦啊，要睇清楚啲。好嗱。睇住喎，喺個嘴嘅下邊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胃同尿囊。我哋伸隻手指落去一捏咧，一捏咧就會出嚟噶啦。嗱，呢個咧就係佢嘅尿囊。嗱，呢條咧就係佢嘅腸。OK，咁咧搞掂噶啦，呢隻蟹就好乾淨噶啦，可以。嗱，咁啊搣咗佢嘅染啦，跟住然之後同樣啦。嗱，呢個同樣啦，俾大家睇下呢度個嘴嘅下邊。咁咧。我哋輕手啲，因為呢啲係膏嚟嘅，圍住佢啊。咁你大家唔好誤會嗰啲膏同埋腸嘅分別。膏啊要留啊，腸就唔可以留啊。胃囊又唔可以留啊。點解胃囊唔可以留啊？因為佢成日食沙啊喺底嗱。OK，咁佢個尿囊同胃囊咧係黐住嘅。嗱，跟住然之後咧，好啦，嗱，大家睇下呢啲咧就係佢嗰啲積嚟嘅。所以咧呢個時候有拆佢啦，嗱。擦完之後就係咁嘅，先頭就有漬啦，係咪？跟住繼續擦，擦乾淨佢啊！咁咧，佢個嘴嘅部分咧都要擦嘅。好啦，同樣地啦。咁咧，佢嗰啲嘴嘅部分都要擦啊！嗱。如果你攞嚟焗嘅話咧，就咁啦。有陣時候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知道有道菜式叫做焗釀蟹蓋啦，係咪？咁啊焗釀蟹蓋，如果係焗釀蟹蓋嘅話咧，個蓋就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就唔係焗釀喎，我哋係攞嚟炒喎，所以咧要剁佢嘅。要等間我俾大家睇下我點剁啊！嗱，而家咧我抌咗垃圾先。好啦，嗱。跟住你等陣啦，我抹一抹隻手，要喐一喐部機啊！好嗱，喐過嚟呢度啦。咁個主角就變翻做個砧板啊！咁咧點樣做咧？嗱，首先咧就要剁走咗呢個係多餘嘅部分啦，剁開個蟹啦。跟住然之後咧，喺佢子宮之間啦，嗱，咁因為我拍片啊，所以咧我就冇咁瀟灑啦，攞個刀嘅前半邊啦，嗱一樣啦，我呢個重手咗啲，嗱呢啲咧唔要啦，嗱跟住然之後，嗱呢個蟹蓋啦。嗱，咁咧呢啲咁嘅開法咧，基本上咧，海鮮酒家咧都係咁樣開法㗎啦。OK，咁啊個蟹鉗啦，嗱每度兩隻手指一刀過，咁有陣時候有大有小就唔好介意啊。好啦，嗱咁啊剁晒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將嗰啲拎走咗先，嗰啲污糟嘢嚇，跟住好嗱，你跟住然之後咧就點樣處理個蟹蓋咧？嗱，輕手啲啊，因為要留翻佢啲膏啊。嗱，睇住嗱，咁就得㗎啦，好簡單嘅啫。咁如果係你開3點蟹啊或者花蟹嗰啲咧，佢呢度咪好長嘅刺嘅，攞把刀。剁開佢就得啦，但係泥蟹就唔需要嘅。OK， 點解要咁剁咧？係因為方便食啊嚇！嗱，跟住然之後擺嘅時候咧，擺轉佢點解啊？等嗰啲水啊 ，OK， 嗰啲水咧流咗佢出嚟，等陣間乾啲。嗱，一樣啦，輕手啲啊！倒嘅時候就咁倒咗啲水出嚟。嗱
我成日刮砧板咧，除咗係因為咧要乾淨之外，就係因為有水。咁如果我唔刮砧板，刮走啲水嘅話咧，我得閒剁嘅時候，啲水飛到周圍都係啦。咁呢個都係保持衞生嘅意識啦。嗱，完啦喎，完啦喎，好簡單嘅啫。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大家見到嗰盆水係咪好深色啊？唔使緊張，佢唔係污糟啊！佢係咩啊？因為係嗰啲即係嗰啲蟹嘅血啊。OK， 即係等於咧人血咧，咁你嗰盆嘢咪紅色咯。佢嗰啲蟹啊，嗰啲血咧係黑色嘅，咁所以咧咪就黑色啦。嗱，斬咗啲槓佢，啲蟹腳都唔好嘥啊，因為最後尾嗰節咧其實好好食㗎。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輪到蟹咯喎，蟹鉗咯喎。咁蟹鉗咧，好多人就覺得咧就最難處理嘅部分。首先咧，我哋為咗方便食咧，就將呢個節咧斬咗佢先。嗱，攞個刀尾去斬。OK， 跟住然之後攀直隻蟹鉗。一刀落去，輕輕得㗎啦。因為咧，你太大力咧，你就會將佢嗰個即係成隻蟹鉗斬壞嘅。嗱，咁啊最好啦，喺個砧板邊啦。嗱，咁啊完㗎啦。拍兩刀，好輕㗎咋，你唔好睇佢好硬啊。因為你角度嗱，我點解要咁樣攀直？因為啱啱好呢個角度咧係好受力嘅 ，OK， 受力點嚟嘅，你一拍佢就散㗎啦。嗱，我係咪好輕啊？拍碎咗咯。但係如果你鬼死咁大力一拍落去咧，我話俾你聽，成隻蟹鉗都唔知飛咗去邊，嗰啲肉都散晒。OK， 我咁樣咁輕拍咧，就係要為咗要保持翻佢嗰個。即係保持翻佢嗰個蟹鉗嗰個形狀，就唔好突然間炒到咧，就連隻蟹鉗都唔知去咗邊。OK， 得唔得？唉，我唔知對唔對到焦啊！唉，嗱，好細力㗎咋，輕輕拍搞掂。OK， 咁啊，所有嘅蟹就完成啦。好啦，先頭介紹咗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嘢係乜嘢咧？粉絲。嗱，呢個粉絲咧就咁用暖水浸一浸佢，浸開咗就即刻咧撈起佢，跟住然之後咧就攞隻篩咧就晾乾佢，咁咧等陣間攞落去個粉絲煲嗰度嘅 ，OK 得唔得？咁啊，希望大家睇完呢個影片之後咧，呢段介紹之後咧唔使驚，開蟹好簡單㗎咋。我而家已經係即係因為要拍片咧，一路講一路拍咧，咁所以其實就慢咗㗎啦。其實咧，大家要做嗰陣時好快手嘅啫，好簡單。OK， 嗱咁啊，先頭點樣清潔？我相信大家都有個概念點樣清潔嘅。不過可能大家估唔到，佢有支專用嘅牙刷。因為我哋成日食海鮮，即係食嗰啲貝類啊嗰啲嘢，所以我就成日擺咗支牙刷喺度嘅。OK， 好，咁啊，陣間要做嘅時候就開鑊嘅時候再同大家介紹下。好啦，嗱，大家咁咧就先頭睇到我點樣去開蟹啦，係咪？咁啊，而家咧啲蟹咧就已經係擎咗一段時間㗎啦。咁啊，擎乾水啊。咁而家咧我就轉咗一隻兜。咁我嚟做咩嘢咧？咁嗱，其實咧炒蟹咧基本上咧就有兩種手法嘅。一種咧就係我哋一般家廚咧就係直接落去炒，就唔做其他嘅處理。但係另一方面咧，另一種方法咧。通常咧就係專業廚房會做嘅咧就係撲粉，跟住然之後咧攞落去油炸，即係所謂嘅走油，跟住然之後先再炒。咁嗱，兩種嘅分別喺邊一度咧？兩種嘅分別咧就係喺賣相上邊咧，咁啊梗係專業廚房係更加靚啦。咁同埋因為佢表面有粉啊，所以咧佢吸汁咧會吸得更加好啦。咁賣相就更加好啦。咁但係如果係家廚嗰種咧，咁佢會嗰種味道就會更加純粹一啲。OK，咁今日咧
因為我要做嗰個粉絲煲啊，咁所以咧我就轉用咧就專業廚房習慣用嗰種。咁大家會問，咁咪即係要走油要拉油要炸？咁其實就撲完粉就唔一定炸嘅，又唔一定要用好多油嘅。咁我都唔止一次成日同大家講，我哋家廚有我哋家廚嘅方法啦，唔一定要全油炸嘅。OK， 咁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嗱，而家咧首先咧我就係同呢個蟹身咧啲蟹肉咧就撲粉先咁啊用嘅係鷹粟粉啫，普通嘅鷹粟粉啊。咁啊呢隻大家都知道係咩嚟㗎啦嚇。OK， 咁啊嗱，咁啊除咗係鷹粟粉之外咧，咁其實有好多種粉嘅。咁咧因為度地方唔同，譬如話台灣啊，譬如話係福建啊，咁佢哋咧或者其他地方咧就會用呢個叫做太白粉啦。咁其實太白粉係咩嚟嘅咧？其實同鷹粟粉都係澱粉嚟嘅，不過佢提取嘅原材料就唔一樣。OK。咁但係個作用都係一樣嘅，生粉或者我哋呢啲叫做鷹粟粉啦。咁但係譬如話我哋古老嘅農村，即係南中國嘅農村，亦都有另一樣嘢叫做生粉。嗱，生粉同粟粉係唔一樣㗎嚇。咁嗰啲生粉咩咧？其實就係豆粉。咁佢哋咧就由嗰個綠豆去提取出嚟，即係淨化咗、白化咗之後、漂白咗之後提取出嚟嘅嗰啲豆粉咧就叫做生粉啦。OK， 咁亦都有一啲人咧就會係直接用薯粉嘅，其實個作用一樣。even 係西方咧，其實佢哋係會用麵粉嘅，個道理都係一樣，都係個作用係一樣嘅。不過當然個口感係有分別啦。OK， 咁嗱，而家咧我就用鷹粟粉啊。咁首先咧我哋就即係我基本介紹下嘅啫。咁啊，盡量係整勻佢啦。好嗱，咁啊呢啲蟹蓋咧，我哋要反轉佢啊。嗱，蟹蓋咧點解要反轉佢咧？其實佢最需要粉咧去黐住同埋固定嘅咧，就一定係佢嘅膏嗰部分啦。OK， 大家要知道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咯喎。好，跟住我哋擺埋先，跟住然之後嗱，大家睇下，睇住啦。咁啊，我拉個 Y shot 啊，輕輕拋下佢，因為啲蟹咧你好難去上粉㗎。OK， 咁呢個動作咧，大家應該喺如果睇過我整嗰個薑葱黃金蠔嗰度咧，我都係用同一個手法嘅。OK， 即係慢慢放咗啲粉之後就拋佢，咁咧就可以令到咧佢嗰個粉咧就好相對地均勻地沾滿每一嚿我需要去撲粉嘅嗰啲材料㗎啦。OK， 嗱，少少得㗎啦，唔使多㗎嚇，即係佢只要係掂到少少粉就得㗎啦。好咯喎，咁啊差唔多啦嚇，等陣啊，因為有啲膏啊，所以咧我需要放多少少落去。嗱，拋嗰陣時咧要輕力啲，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佢有膏咧，尤其是蟹殼嗰部分咧，咁如果係你太過大力嘅話咧，就拋散佢嘅。OK， 嗱好啦，咁啊而家拋完咯喎。基本上就咁上下咯喎，跟住之後我就要開火啦。因為我呢個老爐啊，冇辦法，一定要抽起個鑊，如果唔係就會熄火。咁啊，大家見到好似有少少狼狽啊，咁啊其實唔係嘅，因為冇辦法啦，因為屋企咧家廚地方太淺窄啦，咁同埋我而家唔係做緊 demo 㗎，我真係真係要煮飯食㗎。咁啊而家燒鑊啦，咁啊燒一燒鑊先。
點解要燒鑊啊？因為咧，我燒咗個咁樣燒鑊咧，咁先至落油咧，就會令到咧，突然間咧，我用較少嘅油分嘅情況之下，可以幫啲蟹肉去走油，但係又唔會黐底喎。OK， 如果我唔燒過隻鑊嘅話咧，突然間就會黐底啦，因為我唔夠油啊嘛。OK， 得唔得？嗱，呢個大家一定要注意嘅。嗱，咁啊燒鑊燒一陣啦，大火燒鑊啊！嗱，而家開始出煙啦。再等多陣先，跟住然之後我攞嘅係舊油啦。嗱，油呢個點解我要用舊油呢？因為我等間呢多餘嘅油分我會儲翻去佢繼續用嘅，咁我梗係唔會用新油啦，係咪？嗱，咁啊呢度都唔係多㗎，大概都係50 ml 到嘅啫，唔超過50 ml 啊。好，嗱，而家咁樣得咯喎。跟住之後，我就將啲蟹放落去啦。逐隻放落去啊！咁啊，唔好理佢。咁啊，唔好咁貪心啊！即係隻鑊有幾多就放幾多，寧願分兩轉。如果呢個時候一貪心，你放多咗落去咧，佢反而咧就即係煎得唔夠勻循啊！啊，咁就失卻咗咧，佢即係要由走油搶親，唔好意思。即係咧咁樣咧就會失卻咗佢走油嗰個意義啊！大家明唔明白？嗱，同埋咧。我講過好多次嘅，大家要走油，無論走油或者煎嘅時候咧，都係點啊？唔好咁多手，由得佢一嚟掟落去，由得佢，唔好咁快翻佢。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啲粉咧就會散嘅。咁嗰啲粉散咗嘅話，咁啊冇意義啦。大家話係咪先？嗱，大家見到嘅，我而家咧。我煎咗佢一陣咧，我先反佢嘅，咁變咗咧嗰啲粉咧就食得好實㗎啦，咁就同油炸差唔多嘅。嗱，所以話咧，家廚有家廚嘅方法，邊個話家廚我唔可以做到呢個專業廚房嘅效果㗎？嗱，我咁樣炸完佢之後咧，佢就香口好多㗎啦。就同咧，嗱，大家睇唔睇到我而家搖嗰隻鑊，就等嗰啲油咧潑得佢更加勻循啊！咁咧就可以達到咧就油炸嘅效果啦。但係咧，我用嘅油其實好少嘅啫。咁你話喂，咁係咪一定所有嘢都一定係用咁即係用定量50 ml 咧？唔係，而係視乎咧嗰啲油到底浸過咗你嘅食材嘅幾大嘅面積。咁通常咧，我哋叫呢個叫半油炸，就只需要咧係浸到嗰啲食材嘅差唔多一半就 OK 㗎啦。咁我而家啷一啷佢咧，咁佢嗰個份量咧，即係嗰個達到嘅效果咧，就唔止一半㗎啦，嗰個範圍 OK。嗱，咁我再翻佢啦，差唔多得㗎啦。嗱，咁咧就可以達到咧就酒樓咧，佢哋係做嗰個即係拉油嗰個效果啊！咁我而家嗱先熄火先，真係夠啦。咁我拎起佢啦。咁點解呢次我會用拉油呢個方法咧？因為等陣間咧我攞嚟煮呢個粉絲嘅，咁變咗咧，如果拉咗油之後，表面咧有啲粉咧，嗱大家睇下，我盡量啦，睇唔到個 texture，我校暗啲先啊。嗱，大家睇下，表面係咪有啲金黃色嘅粉狀啊？呢個咧就同呢個係專業廚房咧，佢油炸係一模一樣嘅 ，OK。
咁就可以做到等陣間咧嗰啲粉絲嘅香口感啦。OK 得唔得？好嗱，而家咧我仲有嘅其他嘅蟹咧，我就放埋落去啊。好嗱，跟住然之後我放個蟹蓋啦。開翻大個火啊！咁而家呢啲油呢就爭少少嘅，咁我而家呢就再落去啦，落多少少油啊！如果唔係等陣間我潑油嗰陣時候呢，佢掂唔到個蟹蓋頂啊，咁變咗我又失咗嗰個意義喺度啦。OK。照樣啦，我而家咧就攞隻鑊翻佢，咁翻動嘅過程嗰啲油咧會走嚟走去嘅，咁嘅作用咧就會令到嗰啲油咧就會掂到原本掂唔到嘅地方 ，OK， 咁就可以令到佢咧就實淨噶啦，就達到咧好似專業廚房咧拉油嗰個結果，即係攞成隻蟹攞呢個全油份去炸 ，OK， 嗱。我而家雖然潑油啫喎，但係我照樣係唔喐佢，唔好理佢。大家睇唔睇到啊？嗰隻蟹蓋個頂係開始轉紅色啊，即係話我啲油咧掂到佢啦。咁佢咪熟咯？咁點解唔喐佢咧？喂，嗰啲膏咧，我一喐佢就散㗎啦。OK， 我為咗要等陣大家都食翻個蟹蓋嘅時候食到啲膏咧，所以我而家唔喐得佢嘅。好啦，嗱，咁啊差唔多啦，咁我反轉佢咯喎。繼續啦，反轉咗之後，我繼續係咁啷佢。最好啲油咧就潑咗入去嗰隻蟹殼嘅上邊啊！大家睇唔睇到？我特登咧等佢裝啲油落去。咁咧呢個時候咧就可以係令到咧嗰啲蟹殼入邊嘅蟹膏咧就會實淨㗎啦。咁同埋先頭大家都見到我落咗粉落去㗎嘛，嗰啲粉咧經過啲油炸之後咧。咁咪可以實淨咯，陣間我無論點喐佢，佢都唔會甩咯。咁咪食到啲蟹膏咯，最後尾係咪？好啦，得啦喎，咁啊熄得火。咁啊熄火之後咧，我都繼續啷佢，因為嗰啲油仲保持呢個比較高溫。咁我繼續去即係炸一炸佢啦，等佢嗰個更加型、更加實淨啦，咁為咗防止佢過老咧，我哋熄火嘅時候其實咧佢係未得嘅，爭少少嘅 ，OK。嗱呢樣嘢少少技巧啊，嗱我而家睇唔睇到啊？我燉佢，嗰啲膏都仲喺翻度，大家明唔明白？好。嗱呢個，因為我要擺好啲蟹咧，咁我就即係唔俾大家睇啦。唉，地方有限啊，唔好意思啊。等我一陣。嗱，大家有冇發覺我係咪？呢個方法係咪好慳油啊？我哋家廚係咪好適合啊？要炸嘢咧，要走油、拉油啊！我哋叫做拉油，即係專業講叫做拉油。拉油嘅意思就係全油掟晒落嗰隻滾油嗰度炸。50ml，而家都剩翻成30ml喺度。有部分嘅就俾嗰啲油俾嗰啲蟹嗰啲粉啊，同埋蟹肉吸收咗。咁呢個時候嗱，咁我咪將啲油倒翻落去個油壺嗰度啊！
喂，咪慳好多啊，係咪啊？咁啊，剩翻少少油做咩啊？喂，起鑊嗰度攞嚟。OK， 嗱，而家再燒火啊，再燒鑊啊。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正式起鑊啦。簡唔簡單啊？係咪啊？其實我哋家廚咧有好多種古靈精怪嘅方法咧，可以達到專廚房嘅效果嘅。嗱，我俾大家睇下，係咪已經好甘香啊？係咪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嗱，表面咧嗰啲蟹肉咧，表面都有一層薄薄嘅粉嘅，就唔係好重嘅啫，薄薄。咁咧點解要落粉咧？因為可以鎖住啲肉汁，同埋咧佢會係更加香口。突然間嗱，咁啊少少油咁就得啦。咁而家做咩咧？我哋咧就落啲薑片落去炒。嗱，高溫炒啊！由得佢炒。其實咧，大家之所以咁中意食薑葱炒蟹咧，就係因為啲薑爆咗出嚟，出咗啲薑味，加埋嗰啲即係嗰啲濃汁嚇。咁啊，淨係食薑啊！我阿媽成日都講，你唔使俾蟹我食啊，我淨係食薑餸飯。佢就係咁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爆完之後咧，咁啊落少少將呢個葱白擺埋落去一齊爆。你睇下幾高。我其實中意用舊爐，因為點解佢容易搶火啊？我就最中意佢搶火。一搶火嘅話咧，你想佢唔好味都難啊！好，將啲蟹擺翻佢落去。嗱，求其炒兩炒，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汁咧就掟晒佢落去。但係因為咧，我哋要預等間啲粉絲會吸汁嘅，所以咧，我哋可以放多少少，比平時炒蟹放多啲水啊！好，焗一焗佢先，大概焗佢幾廿秒。嗱，即係粉絲。呢個粉絲蟹煲咧，就同我哋單純地去炒蟹咧，有少少嘅技術上嘅分別嘅譬如話，我會加多啲水啦，同埋咧，如果正常嘅話咧，呢個時候我已經加咗好多葱落去，係咪？咁但係咧，而家我唔加晒啲葱落去，因為點解？等陣留翻咧，就係俾嗰啲粉絲用嘅。咁嗱，焗一焗佢，而家好香啦。好嗱，熄火。做咩啊？換煲咧，梗係。嗰啲粉絲咧，睇住我點做啦。好嗱，而家咧我就換一隻。我之所以校到個相機咁高咧，個原因就喺呢一度啦。我而家做乜嘢咧？開火先。好，跟住然之後，先頭我咪話嗰啲蟹嗰啲葱嘅，而家有用啦。攞嚟做咩咧？哎呀，對唔到焦添。OK， 將啲葱排喺底。嗱，剩翻仲有少少咧，等陣間臨尾先落。排底 ，OK， 跟住然之後咧，就落粉絲啦。落粉絲之前咧，就落少少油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嗰啲粉絲會黐底嘅，少少得噶啦，輕輕下。將啲粉絲擺落個底先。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將啲蟹擺晒佢落去，
咁啊擺得佢靚仔啲啦嚇，排得佢整齊啲啦。嗱，而家聽到聲咧，嗰啲咩咧，即係嗰啲嗰個爐咧就開始救呢個鑊氣啦。嗱，佢夠高溫咧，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乜嘢咧？做一個動作嘅。其實先頭要做噶啦，我做漏咗啊！落啲酒落去，多啲都唔怕。嗱，落酒咧有兩個作用嘅，第一咧就可以令到佢降溫啊，第二咧就會令到啲嘢粉絲蟹煲咧就會更加出色嘅。排好晒，跟住然之後將啲蟹蓋擺落去，跟住然之後再將啲汁倒晒落去。又係嗰隻中式鑊頂住我，嗱，咁咧呢個時候其實係唔夠水嘅，所以我哋又要加多啲水，因為咧嗰啲粉絲好快吸晒啲水㗎。好，搞掂，跟住冚個煲蓋。嗱，呢個粉絲煲咧，有啲師傅咧呢個時候就淋啲酒喺個煲蓋面，但係先頭大家睇到我直接淋落去嗰個粉絲嗰度。我覺得咧咁樣咧，因為如果你淋喺外邊嘅話，等啲酒流落去咧，咁當然佢哋有佢哋嘅目的啦。咁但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嗰啲酒流到最後尾咧就會揮發晒嘅，變咗啲粉絲就唔夠味啦。我就中意咧，其實炒蟹之所以吸引人咧，就係嗰啲酒同薑同豉油之間嘅化學組合嘅作用。大家話係咪啊？咁所以咧，先頭大家見到我係直接落酒落去個煲入邊嘅，就等啲粉絲吸汁，吸晒啲汁。咁但係大家會問，咦咁樣咪會變咗做醉蟹啦？梗係唔會啦，因為我係高溫啊嘛。OK， 得唔得？高溫嘅情況之下咧，咁就梗係好嗱，呢個時候咧2分鐘俾佢2分鐘就得啦，唔好多啊，多嘅話就燶底㗎啦。OK。咁啊2分鐘，咁啊2分鐘之後，嗱我再開機俾大家睇下係乜嘢樣咯喎。OK， 2分鐘好啦，啲粉絲好啦，大家鐘響啦，咁啊睇下個結果如何先啊！哇似乎多咗水少少喎。嗱，如果咧大家覺得咧即係夠水嘅話咧，就唔需要係太多水嘅。OK。咁我而家繼續咧，我就放啲葱落去啦，因為我先頭驚住唔夠水啊。呢個咧粉絲煲咧多少少水都唔怕，跟住咧最後尾等間我一熄火咧，佢就會係佢就會係吸晒啲水嘅啲粉絲，大家都知嘅。咁如果大家咧想係食呢個即係比較濃硬身少少嘅粉絲咧，就落少啲水啦。如果係想腍身啲嘅話咧，就落多啲水啦。OK， 得唔得？咁嗱，我而家咧我就熄火，落完之後就熄火噶啦，跟住焗一焗佢先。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影幅靚相啊。OK， 咁啊，等陣間我再開機，再同大家分享同總結。OK。好啦，大家咁啊，相啊已經影完啦喎，咁我哋睇下個效果如何先嚇。呢個時候咧，我哋拎開佢先。而家仲滾緊㗎，因為點解咧？嗰啲即係嗰啲大家睇下嗰啲粉絲咧就剛剛好啦。啲粉絲因為呢啲粉絲咧，我就咁攞水去浸一浸佢嘅啫，大概咧你預啦2-3分鐘就得㗎啦。大家睇下。
啲粉絲仲有汁㗎，等陣間我上到台咧，佢繼續吸汁㗎。咁所以咧，大家咧要調味嘅時候，千祈唔好調到咁鹹喎。呢個係第一個要記住。我熄咗抽氣扇先。大家調味嘅時候唔好調到咁鹹喎。OK。咁如果大家係想食嗰個粉絲爽口啲嘅咧，即係佢吸水，即係吸到剛剛好嘅話，咁就放少啲水啦。咁如果你想食好似而家呢種效果嘅，好似放湯嗰種效果嘅 ，OK， 咁咧嗱，大家睇下嗰啲粉絲而家咧應該係剛剛好嘅 ，OK， 咁咧就可以係放多少少水，得唔得 ？OK， 嗱呢個係最大嘅分別。好啦，嗱今日咧我主要同大家分享咗3樣嘢嘅。第一樣咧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利用最少油分、最環保嘅情況之下，可以達到專業餐廳廚房嗰種拉油嘅效果咧？嗱，大家先頭睇到啦 ，OK 用乜嘢啊？1/3油浸到佢1/3，差唔多一半嘅啫，最多咁咧。然之後咧就慢慢大火去走油。OK， 走油嘅過程，大家要記住，一落到去嗰一下唔好喐佢。呢個係我永遠同提醒大家嘅。走油又好，煎嘢又好，一落鑊嗰一下唔好手多啊，因為你一手多嗰啲粉就會散㗎啦。咁咧，最後尾咧嗰個即係嗰個出嚟嘅效果咧，個勾襟咧就唔會夠實淨㗎啦。嗱，我而家俾大家睇下，我煮完之後嗰啲蟹係咪仲係好實淨啊？呢啲咧就係落撲粉落去走油嘅結果啦。但係如果我係用呢個係普通家廚嘅方式嘅話咧，直接落去炒嘅話咧，嗰啲肉咧去到呢下 moment 就會散晒㗎啦。咁點解呢個咧做呢個粉絲煲，我需要撲粉去先走咗油先？個原理就喺呢一度 ，OK。同埋咧，因為我撲粉落去炸完之後咧，佢有一種特殊嘅香口感嘅，呢個佢都保持到嘅。OK， 得唔得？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見到嘅，我落粉絲嘅時候咧，我係直接向嗰啲粉絲落走嘅，係咪啊？嗱，炒蟹之所以迷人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嗰啲酒香同埋嗰啲生抽醬油撈埋嘅結果，係咪啊？所以佢有呢種特別嘅香味嘅。咁我為咗咧令到嗰啲粉絲，因為粉絲係後加噶嘛，之前炒嗰啲酒都走晒去啦，嗰啲味道係咪啊？我為咗咧令到啲粉絲都有嗰種迷人嘅酒香加醬油味咧，所以我就直接當水咁樣倒啲米酒落啲粉絲嗰度。OK， 咁啊第三樣嘢啦，咁粉絲，喂，我有咩辦法可以將嗰啲薑葱味吸晒去啊？大家見唔見到我先頭做咗個咩動作？我將嗰啲葱鋪咗喺底，然之後先至落粉絲。嗱，呢個係有2個作用嘅。第一個咧就係可以令到啲粉絲唔會黐底，就算黐底都係嗰啲葱黐底先，啱唔啱啊？第二樣嘢咧就係令到嗰啲葱香更加好揮發，令到嗰啲粉絲咧就更加完整地去吸收嗰個葱香，咁變咗嗰啲粉絲咪又有蟹味又有薑葱味咯。大家明唔明白？主要呢3樣嘢我同大家分享嘅。嗱，咁啊而家去到而家啦，我再同大家講咗咁耐咧，嗰啲粉絲咧吸水咧都吸得七七八八㗎啦。咁我再睇下俾大家睇下，嗱，水咧就已經去到七七八八冇晒㗎啦，啲粉絲就咁嘅。嗱，記住啊，粉絲咧2分鐘好啦。咁如果你第一次係做得唔成功，着2分鐘之後你話喂，呢度唔係喎，都仲係水汪汪喎。嗱，千祈就唔係因為嗰啲粉絲唔夠新，係因為咩？因為我哋放得太多水啫。咁下一次你到整嘅時候就放少啲水。嗱，我哋炒蟹咧，我自己都試過好多次嘅，成日都以為唔夠水，最後尾好多水。點解啊？因為我哋落得太多水，同炒番茄係同一個道理嘅。OK， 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次我唔預大家成功嘅。咁大家要記住，水唔應該放多，寧少莫多 ，OK， 得唔得？記住啊嚇！咁最後尾咧，我話俾大家聽咧，你如果能夠做到一個吸粉絲，即係嗰啲粉絲吸水做到剛剛好嘅話咧，大家就可以係做到一個成功嘅粉絲蟹煲啦。
OK 得唔得？嗱咁啊，太多嘢講，但係多嘢講當中，大家習慣咗我表達方式嘅話，大家都知道嘅。我成日都喺説話裏邊咧係好多嘅提示同埋好多嘅原理嘅，呢小秘訣嘅。OK， 魔鬼盡在細節。咁大家都睇到㗎啦，我盡量炒嘅時候，我都係俾大家睇晒成個 texture 會點解。最後尾提醒大家一句，就算聽唔明我講乜嘢，大家可以 rewind 翻、重睇翻成個過程。呢啲蟹啊、粉絲啊，我處理嘅時候嗰種 texture 嘅變化 ，OK 得唔得？咁啊祝大家一次複製成功祝大家有一個好好食嘅粉絲蟹煲，自己喺屋企整出嚟，又係一個好專業味道嘅粉絲蟹煲，又係自己屋企整出嚟嘅 ，OK 得唔得？咁啊係咁啦，整完梗係要食啦，喂大佬好香啊，係咁啦，拜拜。